比較重要嘅咧就係佢哋嗰個認知能力，認知能力其中一個就係佢個學習能力，第二咧就係佢語言能力，咁第三咧就係佢個挑戰或者係叫逆境能力啦咁。因為有啲人如果佢嗰個認知能力強，但係語文能力弱，都表達唔到嘅喎，因為其實佢理解到，但係佢講唔到出嚟嘛。咁相反，有啲語文能力強，佢講嘢好叻，但係佢吸收能力又唔夠好喎，咁就會令到一啲小朋友就會唔夠材料俾佢去表達，唔夠資料庫俾佢去形容出嚟，佢識到幾多嘢。第三樣嘢咧就係佢哋嘅排難或者佢哋嘅挑戰能力啦。如果學校突然間俾一個好深嘅功課，因為開學咧好多學校都好中意俾好深嘅，因為睇下究竟呢班學生有邊個可以去到幾高㗎嘛。咁如果個小朋友一收到呢份卷，哇！佢已經打擊佢嘅士氣，打擊佢嘅挫折㗎啦。佢冇啲個逆境能力或者挑戰能力去打上去呢，咁就會將佢個學業生涯或者佢個自我信心就會跌咗落去㗎啦。咁所以父母呢，其實係好緊要呢，要支持個小朋友，令到小朋友唔可以睇小自己。其實咧，家長都要具備一啲相當嘅條件嘅。我覺得家長要控制到自己嗰個情緒同能力，唔可以將自己嗰個壓力即係賦予咗俾個小朋友，因為一個人有壓力咧係唔會帶出最佳嘅效果嘅。OK， 咁如果個家長喺個同學一齊做功課過程中，或者喺咁讀書嘅過程中，都好緊張地要求每一分個參誤，而俾咗壓力嘅小朋友，或者情緒失控而責怪咗個小朋友呢，咁反而係往往個後果會更加會事倍功半咯，就唔會有個好結果嘅。咁第二樣嘢呢，就係家長要好需要了解小朋友嘅特性同埋強項嘅。而家我哋成日都講啊，我哋現代嘅父母呢，係好無微不至地呢，阻礙小朋友學習嘅。如果佢數學好叻嘅，中文同英文唔叻嘅，往往佢哋就會數學唔好做住，中文英文去補多啲習先。咁你諗下啦，一年後會發生咩事呢？一年後往往就係中文同英文、數學都唔得。成日都會咁樣嘅，因為佢叻，佢唔會去栽培，淨係栽培佢弱項。如果我哋將佢個潛質叻嗰啲嘢撳住咗呢，而將佢冇興趣嗰啲夾硬要佢谷上去呢，咁個小朋友係反而發揮唔到佢最終嘅功效。所以做父母其實最緊要呢係要好了解小朋友自己嘅特性，栽培佢個強項。我哋好多時做父母好中意呢安排一啲好好嘅或者係最好嘢俾個小朋友，但係其實最好唔等於最啱嘅。點解會有啲人可以彈起身啦？有啲人可能經歷過好大嘅挫敗，跟住又可以打回原形咧。譬如話，可能有啲人坐過監，跟住又可以反彈；有啲人可能已經係想自尋短見，點知佢突然間就可以彈翻上嚟，又可以好成功咧。其實就係講嗰個人個自我嘅價值觀同埋嗰個信念有幾緊要。咁啊，自我價值觀同個信念咧，就係往往就係嚟自個父母由細到大點樣俾個小朋友嘅。OK， 如果我話俾個小朋友知，冇人可以打低你嘅士氣嘅，你要想嘅嘢一定會做到嘅。咁如果我哋有呢個信念俾啲小朋友呢，其實無論佢入到名校，入唔到名校，佢只要擁有呢個信念，佢就可以喺將來喺唔同嘅環境可以彈翻上嚟咯。點樣可以令到呢個小朋友喺由童年去到成長都可以擁有呢個自我個信心、自我價值嘅位置呢，就係將個小朋友擺喺做一個小堂嘅大魚，就唔好幫佢擺落個大堂嘅小魚。舉一個例子，如果個小朋友入咗個名校，但係佢係墊底嗰扎嘅，就係做咗大堂嘅小魚，咁佢個自我價值觀、佢個信念就完全從此之後呢，可能冇晒覺得自己嘅能力。都比下去嘅呢話呢，佢就冇咗個信心。我舉一個例子啦，有個小朋友佢喺小學嗰陣時就成績一定係好渣嘅，仲要佢其中一隻耳仔係失聰嘅。咁佢係一直都自我價值觀好低嘅。咁學校成日都話佢點解你唔盡力啊？點解咁渣？點知佢因為派唔到位，佢就有咗間一般嘅中學。點知一般嘅中學呢，佢就係變咗中上嘅學生。從此之後啲老師覺得點解你咁叻嘅？好欣賞佢。佢突然間呢，好似脫胎換骨緊，點解呢個世界上人欣賞我？原來我都得嘅喎！你係估唔到呢個小朋友最終佢係入到
香港好好嘅大學，佢比佢以前所有嘅同學仔係優勝。佢係估唔到點解以前讀書叻過嘅同學仔入唔到大學，而調翻轉佢可以入得到，就係因為佢入咗做一個小堂嘅大嶼，佢個自我信心價值係高咗好多。其實如果我哋擺啱位，唔係擺啱最好嘅學校啦，擺啱位呢，嗰個小朋友嘅定位如果去到最好呢，佢將來其實讀書係講緊嗰10零年啫嘛。人一生可能去到70、80歲，佢仲有50、60年要去面對。咁啲50、60年就係靠我哋10幾年點樣栽培佢嗰個價值觀同人生觀。如果我哋栽培得好，佢個信念夠呢，喺嚟緊打落去嗰50、60年呢，佢哋係會足夠嘅能力去面對逆境同埋處事，同埋彈翻起身咯。